Hello，大家好。喺呢個 AI 大爆炸嘅年代，大家係咪仲係用緊不同嘅 AI 網頁，個別去問不同類型嘅問題，而揾出你所需要嘅答案？而家係時候提升你 AI 嘅工作流程。今日我示範呢個 AI 工具係 Genspark 公司提供嘅，係 AI Workspace 2.0。佢係一個綜合式嘅 AI 工具，所謂 All in One。你唔需要因為不同嘅工作類型而去不同嘅 AI 網站去解決你嘅問題。換句話講咧，如果轉咗呢個 Genspark 嘅話咧，可能你會慳翻好多個別 subscription 嘅費用。值得一提嘅係 Genspark 喺發展 AI Workspace 2.0，從概念到推廣市場，喺10個月裏邊咧已經達成咗1.55億美元嘅年化收入 ARR。咁即係話咧，市場對呢個工具嘅反應咧係相當之正面嘅。咁今次咧喺裏邊我揀咗3個功能，去示範點樣應用，去解決工作上或者生活上嘅問題。好啦，唔阻大家嘅時間，我馬上開始呢個示範啦。喺未做示範之前咧，都有2個亮點提一提大家啦。咁 Genspark 喺呢個 AI Workspace 2.0咧，你可以登記為一個免費嘅用戶㗎。咁最正咧，佢係冇時間嘅限制㗎。你每日都可以用100點，咁你有足夠時間咧去試用晒所有嘅 AI model 㗎。咁你覺得啱用咧，你先轉為一個付費嘅用戶啦。咁喺2026年裏邊咧，有2個 model，第一個就係 AI 聊天啦，咁第二個 model 咧就係 AI 影像啦。佢係可以無限制使用下低嘅 model 嘅，咁包括咗 Nano Banana Pro 啦、GPT Image、Flash、Cdream、Gemini 3 Pro、GPT-5.2、Corpus 4.5。咁呢2個亮點咧，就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啦。好啦，如果你係 Genspark 個註冊用戶嘅話咧，咁你去到呢個版面咧，咁你見到咧，呢個就係 Genspark 嘅 AI 工作空間 2.0 啦。呢度就俾我哋打個 prompt 落去啦。咁你見到下低呢個部分咧，就有好多 AI model 俾你選用嘅。咁今次咧，我就會示範呢個 AI 影像啦。好啦，咁我撳落去啦。咁去到呢個版面就係一個 AI 圖像嘅 model 啦。咁我或者先講下今次我應用嗰個場景先。好啦，咁而家見到呢個圖咧就係我個應用場景啦。咁而家咧我哋揾咗個 model 影咗一輯相啦。咁其中有一張相咧，佢就着咗對波鞋。咁而家有個要求咧，因為呢一款嘅波鞋咧就比較更加好賣嘅。咁我哋咧就想將呢個 model 咧就換咗呢一對鞋。咁如果我哋再揾嗰個 model，再揾攝影師去再影呢個新嘅鞋嘅話咧，就比較花時間啦，亦都花錢嘅。咁我哋睇下 Genspark 嘅 AI model 咧，可唔可以將呢個 model 而家着緊呢個白色鞋咧，就換上呢對灰色嘅鞋。咁呢個就係一個場景應用。好啦，咁我哋去翻 Genspark。好啦，咁呢個 AI 圖像咧，呢度有好多個 model 俾你揀嘅。喺現時咧最 popular 最強咧就係 Nano Banana Pro 啦。咁我哋揀翻呢一個啦。咁我哋去翻呢度咧揀翻一個 Nano Banana Pro 啦。咁隨便揀一個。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做一個編輯啦。好啦，去到呢個版面咧，其實我唔係想編輯呢一張相啊，所以我哋cancel 咗佢先啦。咁匯入翻我哋嘅素材。咁第一咧，我匯入嗰個素材咧就係我哋嗰個 model 着嗰對白色嘅波鞋先。咁揾翻你喺電腦上嗰張圖啦。好啦，咁呢個 file 咧就係一個 model 着嘅白色嘅鞋嘅。咁啊打開佢啦。好啦，咁而家見到啦，呢隻就係白色嘅波鞋啦。我哋希望換上一對灰色嘅波鞋嘅。好啦，咁呢度有個工具，英文咧叫做 Draw to Edit， 咁中文咧叫做繪製易編輯。咁你撳落去。咁你見到咧，呢度有個 circle， 呢個 circle 咧就俾我哋 highlight 邊度地方你需要一啲改變嘅。咁而家我哋將呢對白色嘅波鞋咧就 highlight 咗佢，塗咗去做紅色啦，呢個部分。好啦，咁做埋呢邊啦。好啦，即係話呢個部分咧我哋需要改變嘅。咁我哋想換一對灰色嘅波鞋，咁我哋再匯入我哋灰色嘅波鞋喺度。咁呢個 icon 咧我哋可以再上傳呢個圖片落去嘅。咁同樣啦，揾翻我哋嗰個灰色嘅波鞋，再擺落去。好啦，呢一對咧就係我哋需要換嘅波鞋。呢度仲有一個工具，呢度話俾佢聽，我哋箭嘴指住佢，即係話呢度話俾佢聽咧，呢對波鞋我哋準備去 replace 呢度紅色嘅地方。好啦，咁我喺度咧就打個指令，話俾佢聽咧，將嗰個圖片換上嗰個 model 嘅鞋。咁我哋打個指令落去啦。好啦，咁我哋就打咗個指令落去啦。咁個指令咧就係換上圖片貼上嘅鞋。完成後咧就除去圖片同埋注解。咁圖片就係呢一個啦。咁完成之後咧，我就叫佢拎走個圖片同埋一個注解。注解就係嗰個箭嘴啦。好啦，咁我哋睇下佢做唔做到啦。撳呢個啦。
咁而家佢就嗰個 model process 緊啦。咁呢度咧係根據你個 prompt 去做一個理解啦。咁你見到咧，佢係用緊 Nano Banana Pro 嘅。好啦，而家個結果出咗嚟啦。咁左手邊呢個圖咧就係先前嗰個 model 着個白色嘅鞋啦。咁而家見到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嗰個改變咗啦，已經換咗一對灰色嘅鞋啦。咁我可以放大啲嚟睇啊。嗱，咁你睇到咧，我哋灰色嘅鞋已經換咗啦。咁做出嚟嘅效果咧就都相當之好嘅。咁做出嚟嘅效果咧又可以慳翻啲時間啦，唔使再請個 model，唔使再請個攝影師咧。我張圖咧已經係換咗不同嘅 product 噶啦。咁我覺得呢個最出色嘅地方咧就係呢個 Draw to Edit 啦，就係繪圖以編輯啦。咁我就覺得呢個使用一直都係相當之簡單嘅。好啦，咁如果你滿意嘅話咧，你可以 export 翻呢個圖片出嚟啦。咁今次示範嘅工具咧，我係揀咗 AI 設計師。咁我哋嘅使用場景咧就係一個平面設計師咧，會收到一個客戶嘅要求，咁咧就叫佢做一個宣傳廣告，關於一個旅行團嘅。好啦，咁我哋或者好簡單睇一睇一個 PDF 嗰個旅行團嘅要求係啲乜嘢啦。好啦，呢個就係客人要求咧，去設計一個 poster 去宣傳一個豪華旅遊團。咁呢個旅行團咧叫做3日2夜香港澳門豪華遊，咁每位費用咧2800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客人俾出一個設計師做一個 poster 嘅內容嚟嘅。咁呢個設計師就根據呢個行程嘅大綱咧，佢咧就叫嗰個 AI 去同佢設計一個宣傳海報出嚟。好，或者我收翻起呢個 PDF 先啦，因為呢個文檔咧我係會上傳到嗰個 Genspark 嘅 Workspace 裏邊嘅。好啦，我哋去翻呢個 Genspark 嘅工作空間啦。咁我哋今次就揀呢個 AI 設計師啦。咁喺呢度咧，我哋上傳我哋文件上去啊。咁呢個 PDF 文件咧就係我哋先前睇過一個嚟㗎。咁我哋揀選咗去。好啦，咁而家係上傳咗個文件啦。喺呢個位置咧，嗰個 poster 嘅設計師就會輸入啲簡單嘅指令啦。好啦，咁佢講咗咩咧？佢話按照上載嘅 PDF 文件內容嘅要求啦，設計一個海報。設計咧係要一個專業同埋豪華嘅感覺嘅。咁另外咧喺香港或者係澳門咧嘅著名景點咧個圖示都要各一。咁另外咧就提供一個模擬嘅 QR code 作一個詳細嘅查詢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要求。好啦，咁我哋就可以撳落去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喺個大數據裏邊咧，佢就攞咗一啲相片出嚟啦，去做佢自己嘅設計啦。好啦，而家開始生成嗰個圖形啦。好啦，已經完成咗啦，大約用咗3至4分鐘度啦。好啦，咁佢提供咗4個設計，咁我哋或者睇一睇搣唔搣到我哋要求啊。好啦，咁佢亦都講咗啦，3日2夜香港澳門豪華遊，價錢咧就2800蚊啦。咁佢都按到個要求啦。咁咧就講5星級酒店啦，港珠澳大橋啦。咁每個景點咧，咁每個地方咧攞咗個著名景點出嚟啦。咁呢度亦都做到個 QR code。咁第二個咧，亦都有相同嘅內容啦。咁呢個咧就比較得意啲啦，有5星級酒店啦，有埋港珠澳大橋嗰個圖出嚟啦。咁亦都有數碼曲嘅，咁就都做得相當之好。咁呢個咧就係簡約啲啦。好啦，咁你睇得到咧，呢個 AI 咧都相當之聰明。你只需要俾個 PDF 嘅資料佢咧，你都唔需要再打過，然之後咧就簡單講出你嘅要求。咁基本上咧，佢都係可以做出晒你所提嘅嘢嘅。咁呢個 AI 設計師呢個表現咧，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好啦，咁而家去到第3個示範。咁第3個示範咧，嗰個場景模擬咧就係對於一啲家長咧就非常之有幫助嘅。舉個例啊，而家嘅場景，我收到我個仔嘅 WhatsApp，佢有一條數學題唔識計。咁我而家先俾大家睇下我條數學題啊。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喺 WhatsApp 俾我個數學題。咁我放大啲睇下。咁佢計幾都計唔到。呢條數學題咧又分咗 A 同埋 B， 分別咧就係 A 咧就要揾出 X 啦 ，B 就等於 Y。咁我睇咗呢條問題咧，我根本上我都唔係好識計，而我亦都冇時間同佢慢慢研究。咁唯一一個辦法咧，我就要試用下 Genspark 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好啦，咁我而家去翻 Genspark 度啦。咁我咧就馬上用佢一打開嗰個 prompt 啦。佢就話問任何問題，創造任何事物。咁我就試下睇下佢幫唔幫到我啦。
咁我就將數學題嗰個相片咧就 upload 上去啦。好啦，咁呢個就係先前嗰個數學題，咁我 upload 上去啦。好啦，咁 upload 咗咧，我就嘗試咧想打一條題目啦。咁 GenSpark 仲有個好處咧，佢係完全 compatible 嗰個 Speaky 嗰個軟件嘅。咁 Speaky 咧呢個語音輸入咧就相當 powerful 嘅，差不多任何國家嘅語言咧佢可以聽得到嘅，甚至乎廣東話都得嘅。咁我部電腦已經裝咗佢呢個軟件㗎啦。咁呢個 Speaky 呢個 Apps 咧，大家有興趣咧喺我個 YouTube 描述欄裏邊咧，我已經擺咗個下載嘅連結喺度啊。大家有興趣可以參考一下。好啦，咁我而家就用 Speaky 嗰個軟件啦。咁啊，只要咧我撳住右手邊嘅 Alternate Key 咧，咁咧我就可以輸入我個問題㗎啦。好啦，咁我而家開始撳啦。請解答問題 A and B。嗱，咁你睇到咧，中英文都識睇過。請解答問題 A and B。咁我而家呢個輸入咧，我睇下個 AI 明唔明白啦。好啦，咁你見到啦，請解答問題 A and B。咁睇下佢識唔識聽我呢個指令啦？咦，似乎識聽喎。嗱，佢已經計咗出嚟啦。答案 A、X 咧就等於呢一個 ，B 就等於呢一個。咁睇翻咧，佢亦都好仔細噶。佢每一個步驟都話俾我哋聽點樣做嘅。咁咧呢個方法咧就等於咧24小時有一個補習老師。咁任何科目都可能得嘅喎。好啦，咁你睇到呢個場景示範咧都相當之有效喎。我只要一打開嗰個 GenSpark 就可以即刻 upload 嗰個問題落去啦。然之後亦都唔使 typing， 直接用嗰個 Speaky 去講出我需要嘅嘢。咁佢咧喺10零秒之後咧就可以同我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好啦，咁我已經用咗3個 model 去解決我哋工作上嘅問題啦，或甚至乎生活上嘅問題。咁出嚟嘅效果咧，我覺得相當之滿意嘅。咁喺度咧，再補充下 Speaky 呢個軟件啦。咁先前睇到少少嘅輸入嘅方法啦。咁其實佢嗰個輸入方法咧就相當之好嘅。譬如你講啲好口語化嘅話咧，佢都可以明白得到，同你組織翻一個比較完整嘅句子嘅。咁我而家或者示範下俾你睇啊。咁如果安裝咗呢個 Speaky 嘅話咧，咁撳右手邊咧 Alternate 咧就開始係講啦。咁而家個示範咧，我用口述去打一張 email 咁樣。咁我就開始撳呢個右手邊 Alternate Key 啦。Hi Tammy， 你好嘛？今日放工，我想約你出嚟食個飯。咁唔知你得唔得閒？如果可以咧，就俾個 email 我啊。好啦，咁你睇到佢翻譯咧，佢話嗱 Hi Tommy， 你好嘛？今日放工，我想約你出嚟食個飯。唔知你得唔得閒？如果可以，就俾個 email 我啦。嗱，咁你見到咧，嗰個翻譯嘅話咧，中間講嗰啲啊啊咧，佢就抽咗出嚟嘅，就將個意思咧同你再寫個出嚟㗎。咁我覺得呢個的確係幾好嘅，即係你唔使就住去講啊，講翻你想平時講嘢咁樣嘅話，佢就會同你組織翻一個比較好啲嘅句子出嚟嘅。佢係有 AI 成分嘅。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比較得意啲嘅，咁我再示範俾你睇啊。咁你譬如你裝咗個Speaky 呢個軟件咧，咁呢度有 icon 啦，咁撳落去。嗱，咁呢個就呢個 Home 嗰個版面啦。咁呢度咧有個叫 Custom Instruction 嘅。好啦，咁呢度咧有一個 Translate to English。咁呢度佢有set 咗幾個 custom instruction 㗎，咁我就唔講咁多啦。咁我再講呢個 translate to English 啦。咁喺度講咩咧？佢話有可以咧就 translate any language into lecture fluent English。咁咧而家 disable 咗嘅。咁點解 disable 咧？佢因為要你自己 design 嗰個 hotkey 先至 enable 嘅。咁所以咧喺度咧我哋又要做嗰個 shortcut 啦。咁我哋咧行到呢度撳 edit。咁呢個就係 AI 嘅 prompt。咁我呢度唔需要深究佢啦，都係一個 prompt 嚟嘅啫。咁呢個 description 咧，再打咗喺度啊 ，translate any language into lecture fluent English。咁呢個就係個 prompt，我哋唔好理佢啦。咁我哋點樣去做我哋嘅 shortcut 咧？咁我哋撳落去啦。咁我哋要擺自己個 shortcut 度啦。咁佢就會 check 嗰個 hotkey 咧係咪可以 execute 嘅。咁今次咧，如果我哋要講translate 去英文嘅話咧，咁我就嘗試 set up 一個 shortcut 啦。咁我打Control 再加 Shift 啦。好啦，咁你記錄咗啦。咁即係 valid 啦 ，left Control 再加 left。Shift 即係話喺晒左手邊嘅 Control 再加 Shift。好啦，咁我而家要 enable 佢啦 ，enable 咁 save。好啦，咁你見到咧綠色就着咗，即係話而家可以做任何 language 咧，佢都會 translate 去 English 嘅。好啦，咁我就收翻佢先。好啦，咁我嘗試啦。如果我想做 translation 嘅，即係唔係話直接講廣東話咁啊中文啦。如果我今次係想講任何語言，咁佢就會同我轉英文。咁當然啦，我而家都係會用廣東話，睇下佢點樣轉英文啦。咁我喺度開始撳，
好啦，咁我撳 Control Shift 咧，咁我再講嘅話咧，就應該係同我轉咗做英文噶啦。Hello Tom，你好嘛？今日放工想約你出嚟食飯，唔知你有冇時間？如果可以，你俾翻個 email 我啊。好啦，拜拜。咁啊，係啦。Hello Tom，how are you? I'd like to ask you out for dinner after work today. I'm not sure you are free, but if you are, please send me an email. Alright， 拜拜。譯得相當之好嘅，咁啊比打字肯定會快啦。呢個就係一個 Speaky 嗰個 Apps 有幾好用啦，佢係 AI 嚟同你做嘅。咁仲有一樣再提嘅話咧，佢係好 compatible to 呢個 GenSpark 嘅。譬如我哋講我哋自己嘅語言咧，就撳 Alternate 啦。咁你見到呢度有個咪着咗啦。譬如如果我哋 double click 右手邊 Alternate 咧，佢咧就會直接咧就去咗 GenSpark 度啊。嗱，我 double click。好啦，咁你見到即刻咧有個 prompt 咧，你好似馬上咧就可以用到 GenSpark 嗰個 AI 個 function 噶啦。咁我覺得呢個 Speaky 嘅軟件咧都係相當之好用噶，咁大家可以亦都考慮一下啦。咁如果大家都係用緊不同嘅 AI 網站去問不同嘅問題嘅話咧，亦都考慮下呢個 GenSpark Workspace 2.0。咁佢的確係一個綜合式嘅 AI model 啦，裏邊有不同嘅專項嘅 AI 可以同你解決不同類型嘅問題啦。好啦，咁今次呢個示範咧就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亦都歡迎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啦。好啦，拜拜。